其實究竟乜嘢叫豆腐乳咧？起碼做出嚟個效果咧，就算我擺咗一陣咧，都要震騰騰嘅。夠唔夠震騰騰啊？時間真係啱啱好㗎。各位網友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 從細日菜到煮客就係我嘅態度。至今經營咗26年，如果真係冇料到，就唔會有你喺度。煮嚟煮去唔知煮乜好，更加要 follow。助你新手入廚一定冇難度，擁有20幾年打雜經驗，又唔會攞嚟威，因為煮得好先叫啱 channel。各位網友大家好，我係叻仔。今集煮嘅就係比一般滑魚更加之滑嫩，快靚正得嚟呢，又能夠一餸兩食，仲要係滋味無窮嘅清蒸九肚魚。咁如果試過食譜，真係快靚正，滑到可以同豆腐比味嘅話呢，記得俾個 like， 分享埋俾朋友，咁就更加多朋友呢可以品嚐到既簡單又方便嘅小魚滋味啦。係幾重嘅？哇，有斤幾嘅啫，唔知60蚊夠唔夠咧？好，50蚊有咋一斤？好，唔該。各位網友大家好，又翻到嚟叻仔廚房啦。嗱，今集咧又俾我見到佢咯。咁啊，之前咧上一集我哋都講過啦，煲到個赤翅病湯嗰陣時咧，就已經有做過一個宣傳啦。就係近排食呢個九肚魚咧就最 very good 啦，啱開季冇耐嘅啫。咁啊，最緊要買翻啲新鮮噶啦。呢次咧我哋會做一個好極速，咁啊大概3分鐘咧已經可以蒸熟咗佢噶啦，咁仲要係好食。夠晒滑嘅一個豆腐魚啦。嗱，咁買到翻嚟嘅時候咧，我哋就即刻做咩咧？隔翻起啲血水先啦。咁同埋咧，我哋買呢啲新鮮魚咧，最緊要就係佢嗰個菜檔嗰啲冰夠啊。如果唔夠嘅話咧，我哋去買嘅時候咧，記得自己帶翻啲冰箭啊，雪住佢咁樣啦。如果唔係呢啲咁靚嘅魚咧，一過咗嗰個太過熱嘅時候咧，佢就會霉噶啦。咁點先為之唔霉咧？其實你望都望到我呢啲咧係比較彈手啦，白雪雪啊，咁之前都有講啦。嗱，咁我哋即刻咧過一過水，我哋就要去幫佢處理下啲內臟先。咁我哋沖呢啲魚嘅時候咧，由於而家都算係叫做啱初秋啦，咁啲水咧就唔會話太熱嘅。不過咧，如果你遇到啲好暖嘅呢啲咁嘅自來水咧，記得快快脆脆咁樣去沖一沖佢。大部分去除晒啲舊有啲血水咧，咁就即刻已經可以起得。千祈唔好過分地將佢升溫啦，如果唔係佢又係保鮮得唔好噶啦。沖走晒九肚魚多餘嘅潺啊血水之後咧，你會見到我今次揀咧都爭少少啊。咁揀魚嘅時候咧，最好就揀翻啲大條啲同埋厚肉啲嘅，咁樣先至會夠多肉啦，同埋蒸起上嚟咧個火力先會更加之平均。咁啊，大家最好就買啲大條啲均稱啲就最好啦。嗱，咁改呢啲九肚魚咧，其實好方便嘅。由於我哋已經俾阿姐姐幫佢斬咗個頭咧，咁啊應該就可以接受到嘅。但係如果有呢啲太大條咧，我哋咪 cut 一 cut 呢啲手腳先咯 ，cut 咗啲韌口嘅。咁之後咧到個肚咧，其實有啲網友咧好珍惜食物嗰啲咧，就未必會好似我咁飛嘅。係啊，咁樣去飛咗佢，因為咧如果你唔大手啲咁去飛佢咧，你好難會開到佢呢啲內臟呢啲位。咁所以咧有啲時候一扯出嚟咧，咁你下邊呢啲咧就自己再去 cut 一 cut 佢，咁你就可以呢一度咧就自己再去揾個骨鉗又好乜都好，就將佢呢啲血咧叫做刮走咗佢。咁啊到最後咧個尾呢個位咧，我哋都收翻平些少，呢啲枝撐咧就唔好要啦。嗱，呢條背鰭有啲人咧就唔切，有啲人就切。咁我一條咧就咁樣去切嘅。咁即係嚟講咧，嗱手腳唔切咪唔切咯。咁喺個肚嘅呢個位，兩隻手仔呢個位，我哋咧就打斜切一刀。開咗個肚之後咧，嗱深少少。開咗個肚之後，逢係血水刮一刮，再轉翻過嚟個尾收翻平啲。咁我哋一條呢啲九肚魚就已經改好咗。咁我哋去就咁揾常溫水洗埋佢呢啲血盒啦。
咁如果我哋想整得更加好食咧，咁啊記得一定要連呢啲銀色啦都刮走埋佢，包括埋紅色同埋銀色呢一陣鑊，咁啊起碼都做到咁上下。咁啊啲鰭啊全部咧都乾乾淨淨，咁同埋個動作要快啊，做親海鮮都 OK。咁我哋又洗完啦。洗到啲九肚魚白雪雪、震騰騰、乾乾淨淨之後咧，咁啊，你會見到佢咧都仲係相當之有水分嘅呢一種魚。咁我哋咧為咗想佢更加之清新啦，冇任何嘅魚嘅腥味咧，我哋可以簡簡單單啦。就算我哋唔用嗰個廚房吸水棉紙咧，我哋都可以用一啲乾爽嘅廚房布啊。咁啊，叫做輕輕幫佢捲埋咧，將佢多餘嘅一啲嘅水分咧印走佢 OK 啊。咁所以我哋呢次做咧都話晒都算叫做清蒸嘅嘢咧，所以我哋講求啲食物處理得乾乾淨淨冇血水咧，相當之咁緊要。嗱，咁我哋慳翻張廚房紙啦，由得佢印住水擺埋一邊先 OK。就咁，我哋開埋啲碼啦。今次嘅菜碼比較特別啲，呢一棵咧叫做長形嘅一個紹菜啦。咁用嘅時候咧，買嘅時候咧，最好揀翻啲厚身丁咁多。呢一棵咧都叫做細嘅。嗱，咁我哋咧淨係要翻些少嘅啫，非常之咁有玄機啊！咁你就咁用呢個九肚魚嚟去煎咧，嚟去蒸咧，就比較係冇乜嘢食啊！咁我哋都要搭翻啲菜嘅。咁而我哋點解要做翻呢啲咁嘅黃菜或者係紹菜呢啲一類型嘅菜落去咧？個目的咧就係想佢厚身啲。能夠係保存一個熱力啊！嗱，咁啊視乎翻你自己中意咩 size 啊。我呢啲咧就係一隻手指到嘅。咁啊用嘅時候咧，我啲葉咧就會想佢大塊啲嘅。啲塊咧反而咧你可以切翻細丁咁多，冇乜所謂。最緊要係大概係一隻手指咁上下，呢啲咁就 OK 噶啦。咁我哋咪又多啲嘢食，同埋能夠保存一啲嘅溫度。咁紹菜我哋就用半個就夠啦，咁啊呢度細細個嘅半個啦，咁啊有啲嘢食下，咁啊隨機搭單咧有棵葱送俾我哋嘅，我哋就即刻咧嗱準備翻一啲嘅葱粒啦，咁我哋就切翻啲粗些少嘅，係啊，咁樣樣咧一陣我哋炸嗰個葱油啊嘅時候咧會更加之香，同埋食得翻。如果你切嘅時候咧太過幼細嘅話咧，反而一炸落去咧乜嘢都唔見晒。咁我哋咧喺隔離。即刻準備翻一個淺色啲嘅碗啦，等讚落去嘅時候咧會多啲嘢睇啊！咁啊少少之後咧，仲有一啲咩嘢要去準備咧？落得呢啲葱咧，我哋一定會落翻些少嘅紅色。咁你可以選擇你靚啲嘅，你咪臨尾擺翻啲喺個面度啦。係啊，咁如果你話方方便便嘅，咁啊直接咧攞翻幾粒擺喺呢一度，咁啊留翻些少咧就要嚟擺喺面度嚟做裝飾咁啦。咁仲有一樣咧，非常之咁緊要嘅蒸親魚咧，都要輕輕落翻些少啦。咁啊，是但切翻些少嘅薑片先，之後咧我哋就切翻啲薑條或者叫薑絲啦。一啲家庭小食咧就唔需要話粗身又或者幼身咯。係啊，咁啊有些少薑就 OK。咁呢一度咧有多冇少噶啦，我中意食薑啊嘛。咁我哋做好呢3款嘅配菜咧，已經可以蒸得噶啦。好快，咁啊水就滾起咗啦，咁啊蒸得噶啦。咁啊蒸之前，我哋第一時間咧係要蒸咗呢啲菜先，因為呢啲紹菜、黃菜咧相當之咁受火。嗱，咁我哋咧咩味咧裏邊都係冇落去嘅。之後咧，我哋有一樣嘢咧，嗱，長老們咧就好知道啦。呢一隻嘢咧比較係寒一啲嘅，所以咧我哋係啲薑絲咧呢個時候咧就要灑翻啲薑絲落去，攞過去個薑味。OK，嗱，咁我哋由得佢冚翻埋個蓋，咁啊蒸幾耐到咧？呢啲菜好受火啊，咁啊起碼都5分鐘到10分鐘左右啦。咁我拍攝關係咧，我寧願佢硬身啲，擺多陣咧佢就會瀉落去啦。咁我就會用一個大火蒸5分鐘嘅。咁蒸咗大概2分鐘到啦，我哋即刻咧望一望，我哋就咁用一個廚房布做嘅一個印水，睇下佢咩地步啊，睇下需唔需要去再執一執佢咁咯。嗱，咁上下，其實你唔介意佢話有些少輕微咧，都冇乜問題嘅，除非你攞嚟炸，當然要乾爽啲啦。咁我覺得呢個地步咧係接受到嘅，咁我只需要用塊廚房布落去印就 OK 啦。
咁啊，趁住仲有些少時間啦，介紹埋啲好嘢俾大家啦。咁其實之前我都有用過俾大家睇嘅嗱，想好食咧就靠晒呢支嘢啦。呢支嘢唔係一個鹽咁簡單，呢支咧係有晒啲花椒鹽啊，又或者啲茴香啊，啲隨時都有啊。咁喺超市度你會買到呢一支。咁我一陣咧就唔需要話特登去撈去食。OK， 嗱，咁我哋等到佢5分鐘過咗，開咗蓋做俾大家睇。真材實料啦，嗱，5分鐘蒸出嚟嘅菜，我哋校翻一個細些少嘅火，唔好熄咗個火佢，因為咧我哋調翻個細火 keep 住啲水分咧要夠乾，叫夠滾先 OK。嗱，咁你會即刻聞到嗱，原材料我哋好中意做呢啲清蒸咧，就係做到呢啲效果。見到佢咧都仲係非常之咁硬身嘅，呢啲咧就係我哋揀呢個黃菜呢啲咁厚款嘅好處啦。嗱，隨即咧我哋咧嗱呢啲我擺咗落去呢個兜度啦。咁啊方便可以去執一執佢，咁啊大家小心熱啦，咁我就 OK 嘅，都仲可以接受到。咁我哋嗱嗱咧，我就中意原條咁出嚟蒸嘅，咁啊方便大家去分啊嘛。咁我哋咧就盡可能咧唔好話搭得佢太過埋，咁啊鬆動些少，咁就 OK 啦，係咪好正？啱好仲又有個菜咧索翻一陣啲味道喺個底度 ，OK 嗱，整整齊齊。咁我就算噶啦，啲住家嘢最緊要方便就手啦。咁啊之後嗱呢個好緊要啦，大家一定要買嚟試下，整咩都特別好食嘅。咁我哋落單面味就 OK 嘅，係啊。咁你會見到咧，戳落去有啲嘢咧啊，有啲好似黑椒粉啊，有啲香料嘅味道噶啦。咁啊唔需要咧，又話醃佢又成嘅，因為呢啲魚咧雖然冇乜味，但係我哋呢一啱嘢咧絕對係夠味。如果你醃佢嘅話咧，隨時搞到條魚霉咧，反而就唔係咁好食啦。嗱，咁我哋開翻大個火，咁你見佢係咁起晒泡啦，咁我哋隨即咧就可以冚蓋噶啦。咁我哋之後咧，嗱，如果我哋唔蘸嗰啲熟油啊，嗰啲葱蒜嘅話，其實可以喺呢個時候咧加翻啲生油落去一次過蒸，咁樣咧又第二番感覺啦。嗱，咁啊出翻煙先起計時，見到側邊開始冒煙啦。兩邊都出煙啦，我哋就用最大嘅火力蒸2分鐘先夠噶啦，因為我哋啲菜咧保存嗰個熱力咧會更加之夠力量去 keep warm 嘅。好啦，2分鐘之後，我哋即刻咧就熄咗個火佢，由得佢焗。咁啊，視乎翻你條魚嘅厚薄啦。咁我呢啲厚薄咧，大概係焗佢1至2分鐘啦。咁就已經熟噶啦。咁喺呢個時候，我哋準備埋個豉油先。當鐘響之際咧，啱啱好隔離烹熟油咧已經準備好啦。咁啊，即刻咧我哋就嗱，咁啊視乎翻自己啊，做翻一啲嘅葱蒜油又好，好似我咁求其揾啲葱又得。咁啊輕輕落翻你中意嘅豉油啦，我啲頭抽嚟。咁啊，唔會話太過鹹啊嘛。咁喺呢邊咁去做咧，你會做出嚟個效果咧就均勻啲，同埋就唔使話啊呢邊顧得嚟，又嗰邊又嚟啊嘛嚇。滾油啊，落翻啲落去。咁我哋可以喺呢一度咧就撈勻咗佢先，之後咧就再灑埋落去條魚度咁樣樣咯。咁就會更加之均勻啦。其實最主要都係就翻自己。嗱，咁我哋過翻嚟呢邊啦。好啦，咁啊蒸2分鐘，焗2分鐘，究竟熟未咧？正常嚟講咧就應該啱好嘅。哇，睇個樣咧都知滑啦。見唔見到佢而家嗰個勢咧係直情係震騰騰咁樣樣嘅。OK， 嗱咁啊，如果你唔落呢住菜咧，反而個效果咧未必做到咁嘅，因為佢個熱力夠啊嘛。但我哋未倒豉油，我哋可以睇下佢落到底夠白淨。震騰騰咁咪 very good 咯，咁應該大家都睇得明我喺度做緊咩嘅。嗱咁啊之後，我哋呢度有啲滾油，咪直接咪落埋落去咯。OK， 咁啊有啲油水咧就滑上加滑噶啦。咁你又唔使擔心話啲菜咧唔會話冇味咯，有啲豉油啊啲嘢喺度噶嘛。OK， 嗱咁我就應該就唔需要試俾大家睇好唔好食噶啦。咁啊希望大家中意今集呢一個極速嘅蒸九肚魚方法啦，咁啊又有菜食，又有我哋啲季節靚魚食，嗱咁啊希望大家中意今集呢一個分享。咁啊如果試過食譜認為好睇好食
啱你口味、快靚正嘅話，記得俾個 like，分享埋俾朋友。咁我哋一到咗有9套魚食嘅時候咧，都多一個選擇可以試下咁做啦。咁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其實究竟乜嘢叫豆腐魚咧？起碼做出嚟個效果咧，就算我擺咗一陣咧，都要震騰騰嘅。我覺得咁樣咧會夠滑多啲咯。嗱，咁我就蒸2分鐘，焗2分鐘，夠唔夠震騰騰啊？時間真係啱啱好㗎。